哇！右下角勁啊！你睇下50萬喎， 46萬嗱，哇40幾咋？嗰個50萬140。右上角仲有巴黎春天添啊！房兩廳嗱，哇一隻咁嘅。哇！嗱，佢又夾一隻出嚟啦，淨係鴨腳都性價比唔錯啊！仲有咁多湯汁，哇！咁啊，其實咧呢度同廣州都係大同小異啊！嗰種街景啊、樹木啊、各種咧，哇！就咁落啦，咁啊要企下先啦。唉，真係一出嚟啊，落大雨。哎呀，你睇下。北江特大橋啊，經過北江，睇下。5公里行駛出東池高速，往湖州 S 南方向行駛。仲有2個鐘先到湖州啊！買到服務區啫。服務區，唉，原先係諗住坐高鐵嚟嘅，我哋嗱，高鐵就喺嗰度啦。仲有180公里要開，跨州過省啊！今日第一次帶個女出省啊！星湖旅遊區就係指嗰個七星岩啊。不過我哋今日啊唔落去肇慶，可能回程會經過肇慶，即係回程睇下點樣樣，去唔去肇慶啦，再睇啦。哦，肇慶就係可以。你睇下肇慶嘅離廣山，州最近嘅地方咧，可以睇到啲咁樣嘅雲裏霧裏，啲山又有霧咧，就係肇慶。好似假嘅，一係啊要真係，一係就去到英德，一係肇慶。英德都冇咁多，唔係英德都好英德冇咁睇綠嘅，好宏偉英德嗰啲山咋，超靚超靚，鼎湖啊真係靚，哇！你睇嗰啲雲，真係好好睇啊！雲裏霧裏嗰種感覺。佢肇慶咧，除咗有風景以外，佢仲要有城市啊嘛，又有湖，山，即係反正成個城市啊搬咗入去風景入邊。即係如果你話去廣州最近嘅風景區啊，肇慶都係，係嘛？白石隧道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係廣東省封開啊，肇慶嘅封開。咁啊點解要講廣東省咧？因為咧喺呢度再揸30分鐘左右車咧，就會離開廣東省㗎啦。我諗我應該係第2次離開廣東省，第3次啊，即係計埋今次啊嚇。咁啊去過北京啦，去過湖南啦，今次第3次。但係今次比較特別嘅就係自己開車，一家3口去廣西玩。咁我哋嘅計劃咧，其實之前都講過啦，我哋計劃係去梧州，然之後咧，就再去柳州，度咧係服務區啊，封開服務區。咁如果係趕時間咧，其實經過都係有嘢食嘅。呢個叫烏鎮阿姨啊，不過我哋肯定唔會買嘅。價錢方面，漢堡10蚊一個啦，葱油餅7蚊一個啦。之外咧，仲有一啲超市啦，買下啲杯麵啊咁。同埋呢度咧係算一個比較大嘅服務區嚟㗎。嗱，譬如好似面前呢一個咁啦，佢係有得充電㗎，有得充電嘅。我哋咧第一站就打算去呢度食嘢嘅，仲有40分鐘車程。燒鴨仔飯店、大堂店，咁咧已經係喺梧州市區啊嚇，咁啊11點鐘到達，啱啱好啦嘅計劃。今次咧我哋係會第一站先去梧州先，咁然之後咧就會買飛坐高鐵啊去柳州，計劃係咁。最後柳州可能玩1日或者過1晚夜，再翻梧州，然之後最尾就再翻去肇慶，計劃係咁嘅。最多4日，最少3日。我哋係開領克呢部車出嚟，即係油電混合啦嚇，有油又有電嘅。咁嗰部純電車就慳力啲㗎啦，或者要去到肇慶啊充一充電咁咯。因為嚟到呢度咧，我哋係8點鐘出車嘅，嚟唔到呢度嘅8點鐘。而家我哋嚟到呢度8點10幾分，咁啊開200幾公里。因為嗰部車嘅話，如果全程行高速咧，最多行到150。
170已經係極限嚟㗎啦，不能再多㗎啦。頂籠去到德慶，但係因為咁嘅，因為咧你唔知德慶邊有充電㗎嘛，咁啊或者喺高速上邊充咯。不過呢啲唔講啦，我哋快啲出發啦嚇！11點鐘要去到嗰度出發。越貴隧道啊嘛，咁啊廣東同埋桂林廣西越貴啊！哦，進入廣西啦。43 1小時2小時43，開咗2個幾鐘，進入咗廣西啊！第一站係梧州，廣西啲隧道仲慳皮，又噏昏暗又貼前面。餘興特色炭爐牛排煲喎，食咩㗎？炭爐牛排煲炭爐喎，喂！牛排嗰個咩11公啊，今晚係啊11公牛排啊嘛，記住，即係食牛排，唔係牛雜煲，係牛排煲啊，係啊，即係牛腩。炭爐啊！呢度有一個市場嗱，聽日可以行中山公園幾過癮喎！佢個城市係咯，我一路有想嘢證實就係佢哋講係咪純正啲粵語同我一樣嘅。梧州係粵語發源地。而家啲車牌全部變晒貴，大多數都係貴，即係廣西啦。貴即係廣西。梧州就應該係貴啲啦，好名啊，貴啲。貴啲，唔好平啲，貴啲。唔好平啲。原先諗住去開封啊。封開。紙包雞啊！佢哋嘅特色。建議走最左車線，前面葱魷魚紙包雞。愛酒樓啊，呢個可以飲茶啦，德寶酒樓。酒樓都一大堆啊！係咪？等陣去到嗰度冇嘢食啊，就呢度都得喎。係啊。係嘛？得唔得？得。行下先，就9分鐘到啫。走左邊兩車線。終於嚟到梧州啦！呢度老城區啊，呢度叫咩路啊？我都唔知啊。總之標題我就寫梧州就算㗎啦嚇。我係分唔到咩路啊，好明顯。我哋會去食一個燒鴨飯，應該就喺前邊嘅啫。啱啱落高速嘅時候咧，咁有一個地方咧就好抵讚嘅咧，就唔似我哋大灣區嗰啲城市啊嚇。落高速入市區有排你行，呢度唔係一落就到㗎啦。咁同埋仲有其實唔係好落後嘅。哇！右下角勁啊！你睇下50萬喎。46萬嗱。哇！40幾咋？嗰個50萬142。右上角仲有巴黎春天添啊！房2廳啊！哇！樓梯嘅，呢個係樓梯嘅。樓梯。樓梯6樓。但係就賣咗。但係佢已經交咗銀紙加租嘅。一個新嘅地方咧，我哋第一件事係睇下樓價先。啱先我哋睇嗰個老細話已經賣咗，咁我哋唔理佢係咪真係賣咗啫，因為我哋又唔係真買。但係佢話咧，大概咧係冇樓梯嘅6樓嘅，但係3000蚊1平方米，140平方嘅屋，淨係要50萬啊！咁啊，就算有電梯好靚嗰啲咧，幾錢話？都係5000蚊到1平方米啦。我哋要食嘢就係呢度啦。燒鴨仔飯店唔係燒鵝喎，老字號，仲有早茶飯市喎。初咧即係點講啊？即係肯定會有個印象就話，喂，會唔會梧州好落後啊？咁呢個係我第一個帶住嚟嘅疑問。第二個疑問咧就係究竟呢度人講嘢啊，同我哋廣府話啊、廣州人啊有冇唔同咧？基本上冇乜嚇。即係大家跟住鏡頭睇咗呢一小段，我都係睇咗咁多嘅啫。時間就係其實都唔係好落後。懷花涼粉啊，4蚊一杯，4蚊一杯。呢個餐廳咧就老婆揀嘅，咁而家呢個時間11點半，哇，坐到咁樣嘅咯喎，滿座咯喎。終於呢個廣西之旅咧成行到啦，
咁大家好奇怪，喂，點解出省咁快嘅？其實咧，梧州係好近廣州嘅啫，喺肇慶隔離，好快就到㗎啦。咁我哋呢度咧有得飲茶喎，已經係睇緊食乜嘢啦。個女好興奮啊！咁嗱，如果有觀眾話想嚟嘅，咁究竟點樣嚟得到呢度咧？其實梧州當然亦都係會有高鐵站㗎啦，3位。佢哋呢個高鐵站應該叫梧州南站。喺呢度開車過去只需要30分鐘就到㗎啦。如果打車的話，30蚊啦，大概就係咁上下價錢啦嚇。梧州咧，梧州唔係一個好大嘅城市嚟㗎，至少我而家嘅感覺係。同埋咧係喺西江邊嘅，我成日都覺得咧但凡有江啊河啊穿過嘅城市咧，都係好偉大嘅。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咧，其實都係好近江邊嘅，因為喺江邊咧又多嘢食啦。先頭我哋應該係經過大概呢啲位置，係咪？我哋嚟梧州之前咧係有考慮過坐高鐵嘅，坐高鐵好似係咩喺廣州過嚟啊嚇，好快而且平。咁但係諗嚟諗去，我哋又唔想喺直接去到柳州嘅，因為去唔去我都未知啊。因為要睇天氣啊嘛，所以咧就諗嚟諗去都係揸車啦咁嘅。咁但係咧暫時係因為高鐵落嚟又要打車有半個鐘，好煩啊嘛，又要拉住行李。如果去柳州咧，如果我哋唔過夜，其實冇問題嘅，係嘛？又電腦啊，又呢樣嗰樣啊咁。到時再算。最出名咩？梗係龜苓膏啦。我細個係食過好靚嘅龜苓膏嘅，到近20年、30年我都未食過。我唔知今日喺呢度揾唔揾到嚇。啱先喺樓下買咗2杯咁嘅啦。呢個係涼粉嚟嘅，唔係龜苓膏。嗱，以前細個食嘅梧州龜苓膏咧，嗰種糖咧就係呢一種味啦，就唔係而家嗰啲糖漿啊，唔係嗰啲嚟嘅，唔係嗰啲嚟嘅。雖然呢個咧就冇龜苓膏咁苦，龜苓膏係會結啲嘅，同埋一刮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嗰啲係冇咁平滑嘅。咁啊呢啲涼粉嚟㗎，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啦。咁佢哋呢度係用餐牌點餐嘅，哇呢個勁喎，香鬆牛肋排88蚊一份。我睇到呢個功夫茶位4蚊嘅，呢個叫長洲區，應該都算老城區啩。仲有燒汁釀蓮藕，哇38蚊，性價比好高喎。咁揭開就撈起牛展啊，35蚊一細份啦，燒雞68啦，都有雞食嘅佢哋呢度。鄉下雞啊，成隻98蚊啦，咁差唔多係粵菜咁樣嘅價錢啦嚇。有啲會平啲，有啲會稍為貴少少。仔薑甜酸豬手35蚊一份，仲有呢個蝦又係58，都多嘢食嘅喎呢個餐廳。麗蓉香酥雞嗱，廣西呢邊咧嗰啲芋頭啊係好靚嘅，叫做麗蒲芋頭。如果我冇記錯個名啊嚇，有機會都可以試一試。太多嘢食啦，都數唔晒。我哋仲叫咗點心添，點心價格如何咧？睇下又同我哋廣州嗰啲所謂嘅預製菜有冇咩唔同啦？香煎巴馬養生烏米角，聽都未聽過啦。紅米芋頭糕、烏米飯呢啲咪唔同咯。老梧州北街糯米糍、鹹水角真係好唔同喎嚇！仲有桂林米粉添。廣西應該比廣州嘅要正宗啦吧？龜苓膏風味腸，即係腸粉用龜苓膏嘅味。咁腸粉咧呢啲正常都該有嘅就有㗎啦。粥都係差唔多荔灣艇仔粥。至於呢邊咧就睇上去都大同小異。荔蒲香芋粒蒸肉丸呢個就有少少唔同。咁其他嗰啲都係差唔多咁上下㗎啦，就不細講了。蝦餃金點金點係幾錢咧？金點係24蚊。呢度半隻燒鴨幾錢話？35蚊。性價比勁高喎！有隻
要俾添，講清楚係燒鴨嚟㗎，燒鴨。嗰啲餐廳咧，大多數以燒鵝作為標榜自己餐廳嘅，招來客人嘅。咁啊呢間咧比較特別，係燒鴨，咁係燒鴨咧就相對冇咁肥，而且燒鵝要做得好咧，其實價錢成本都唔低。燒鴨咧就相對會平少少。試下燒鵝啊！啊 sorry 又講咗燒鵝，燒鴨。燒鴨啊！呢啲配白飯好啊！平時咧，我哋中午食外賣咁啊，梗係叫個燒鴨平平地就算啦嘛，係嘛？呢樣好食嘅。啊！呢個白飯仲有一盤嘅，咁我哋啱先叫咗個白飯，咁啊講明係一碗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嚟咗一盤嘅咯。試下呢個咧，燒鴨咧，佢就冇咁韌。啲肉咧就確實係冇燒鵝咁香，但價錢咧確實係比燒鵝平好多。曾經有段時間咧，我姑姐成日買燒鴨嘅，我好中意喺德正路附近一間，不過而家應該冇做嘅，但係食燒鴨嘅，叫咩名唔係好記得。佢呢個唔算太肥，試多嚿呢個啦，啲皮咧色澤幾靚啊！同埋咧要點啲酸梅醬先得嘅。呢個時候咧白飯已到，呢啲配白飯最好嘅。燒鴨配白飯咧，我總覺得咧係好食過燒鵝，唔知點解。燒鵝可能有時候鹹啲啊，就燒鴨就又冇咁肥啦，啲肉又比較容易咬。唔錯。呢一個咧個名可以叫做筍仔火，唔係窩仔火筍田螺鴨腳，29蚊一煲，咁大煲，專門係個女點嘅。酸酸辣。會有啲咩咧？第一會有鴨腳，哇！食緊啦，食緊啦。會有呢個應該係筍嚟嘅。同埋咧，仲有大量嘅呢種田螺，幾大粒？哇！筍啊！哇！好熱啊！等陣先，下邊有盞燈喎，佢一陣就會滾起身，咁啊成個餐廳都係嗰陣味。我真係唔識啊嚇！我講話我諗好多觀眾都係第一次見。喺廣州咧，就算有螺絲粉餐廳咧，都好少見到呢一味。呢一味應該係好正宗嘅，因為最主要呢啲螺冇啊，唔多，而家好少呢啲螺賣嘅。筍咧都可以你運過去嘛，但係我食過啊，廣州嗰啲螺絲粉店咧啲筍冇咁靚嘅，冇咁大啊，咁啲奀鬼滋滋咁嘅啫嘛，同埋睇上去好化工嘅，呢種咧就唔係咯，呢種係標辣啊！仲有隻鴨腳，如果喺廣州螺絲粉店食個鴨腳都唔平啊，加5蚊啊，5蚊啊起碼，冇可能嘅，5蚊啊最平都鴨腳，係啊。喺公司附近咧有一間啊，因為早幾日我都拍過一集嘅一個小小嘅片段。咁咧嗰間都已經做咗好耐嘅啦。好食都好食，但係咧冇呢一種咁 wild 嘅感覺，即係咁奔放、咁野嘅感覺咯。呢種就好野嘅，嗰啲咧就好內斂、好收住，即係好克制，好似改良啊，都唔改良嗰間做咗好多年喎。喺紫航路嗰間，個田螺好腍喎，咧田螺係好硬嗰種㗎，唔係喎，好腍㗎喎。不過呢個食唔晒，打包擺架車咪成車都係味嘅，係咪啊？好好食啊！好食，好食啊！好食。呢個鴨腳啊，真係鴨腳嚟㗎。似鳳爪嘅。但係咧就可以食到嘅部位會多過鳳爪，同埋咧即係我唔知佢呢度做得咁啱，因為係咩原因我唔識啊。佢話好炸過咧，雖然有炸過，但係咧都係可以好緊實嘅。最大感受咧就好辣，但係呢個應該係算比較正宗嘅。尤其個筍食起身唔會話唔爽得嚟又硬嗰種感覺，冇，性價比又真高嘅。淨係鴨腳都咁多隻啦，起碼一人一隻先啦。嗱，下邊仲有，我唔食鴨腳啦，我食田螺。
5蚊一隻咁嘅計。哇！嗱，佢又夾一隻出嚟啦，淨係鴨腳都性價比唔錯啊，仲有咁多湯汁，哇！睇嚟呢煲嘢燜咗好耐，仲有仲有筍乾，你只能夠話預先半成品整。係半成品咁啊！食嗰陣啊加熱咁樣都係。哇！越食越想食，仲點個小籠包啊！真係有新意喎！而家要點小籠包，好食啊嘛！好過癮，繼續食。嗰個小籠包飯。直攞。咁咧呢啲個口咁大嘅咧，佢可以攞筷子啊撩得到出嚟嘅啦。尤其我筷子功咁好，我發現咧近期啊周圍去啊，食完呢當地美食之後咧，翻廣州咧，或係揾唔翻啊。譬如話咧，早排個香港係啦，凍檸茶咧勉強大家樂嗰啲可以叫做跟得下嘅啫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啲咁樣，我喺廣州咧食過嗰幾間都算最好嘅啦。應該都好難比得上，而且仲要咁喎，呢個係梧州嚟嘅喎，呢度仲未到柳州啊，到柳州咪仲離譜。飲茶，跟住咧試埋個小籠包啊，因為始終嗰啲味道比較辣，咁樣嘅，咁啊都係我哋喺廣州見到嗰啲大同小異噶啦，都係咁噶啦，正常噶啦，冇咩特別要講嘅，都係個女中意食嘅啫。飽啦，埋單我諗100蚊都唔使啊，性價比高啊！嗱咁咧呢個咧唔重要，呢個重要咧就係我哋要訂酒店啦。其實出發之前咧，我就已經睇好㗎啦。有幾個要求嘅，第一免費停車，而且免費停車佢唔係嗰種話你停去對面停車場，攞翻張飛嚟我報銷俾你5蚊10蚊啊，唔係嗰種啊。第二3張床，因為我哋3個人要3床房。咁咧我咧就揾到一間，咁啊同埋仲有一個咧就係要近老城區呢個。係呢個貝殼酒店皇城太陽廣場萬達店，咁佢其實唔喺萬達廣場裏邊嘅，我知道，因為咧佢喺老城區嗰啲舊屋裏邊嘅，因為咧嗱訂酒店咧睇嗰啲都係似一價價嘅，最緊要咧睇下其他住客嘅評價，咁就得㗎啦。但係咧，嗱你話係咪好完美咩？未至於嗱，好似呢度咁啊，佢就講啊晚上睡覺有蚊子，係咪？空調不吸力咁啊，佢講呢啲唔好㗎啦嚇。真係點咧？而且呢度睇見話4點幾分嘅喎，3床房就呢個啦 ，book 咗先啦，或者我哋去到 book 咗先，去到再睇客都得嘅。價格方面咧，經濟實惠，161蚊嘅。究竟會唔會係一個伏？去到嘅時候見到又俾蚊咬嘅咧，唔知啊。最尾埋單，大家睇下幾錢？99蚊。咁啊，仲有咁多打包，今晚唔使食田螺煲啦，今晚可以食嗰個炭佬牛扒咯。係啊，呢個就可以留翻到翻廣州食係嘛？或者行過街邊買個粉咁樣都得嘅。仲有少量嘅燒鴨剩咯，掉埋落去得啦。真好彩，廣州橙雨。不過咁我而家呢度咧個天都好陰喎，不如我哋翻咗去酒店先啦。你睇下黑色咁嘅喎。咁啊，其實咧呢度同廣州都係大同小異啊，嗰種街景啊、樹木啊各種咧，哇就咁落啦。咁啊要企下先啦。真係一出嚟有落大雨。哎呀，你睇下落大雨，咁啊都係去酒店周圍行啦。啱啱停車，大家睇到幾錢啊？真係恐怖，1蚊7毫半。都成個幾鐘㗎啦。係啊，咁嚟食飯食咁耐咯。不過再嚟呢度咧，就係我哋要去酒店啦，7分鐘車程，去到再講啦。我唔知個停車場係點嘅，去到先。終於嚟到酒店，但係有問題咧，佢停車場咧係同人哋
一齊用嘅，而且咧裏邊完全冇位，咁我都只能係再換過啦。嚟睇下會唔會好似上次咁樣，一撳完就話唔俾退啊嗱，係咪？應該咧按道理嗱幾快已經取消成功啦。得啦，上次嗰啲民宿講嗱，已經退翻嚟啦啲錢，係咪？再訂過啦。你睇唔到，蒙查查，一片蒙，能見到我哋去萬達廣場。前面個車牌都睇唔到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佢唔着嗰眼啊，燈嘅都睇唔到有車先。睇唔到。嗱，呢邊係起緊樓，呢啲樓啊唔知話買得出咯。不過佢呢啲城市中心嘅樓都可以，佢唔同話嗰種為賣樓而起樓嗰種，呢啲係因為需求而起樓嘅。哇，好大喎個商場都。梗係大啦。嗱，所以你星巴克，因為我哋咧揾一個城市咧，能唔能夠即係邊度係最旺嘅商場咧？其實就係揾星巴克嘅得。我點揾到呢度咧？就係揾星巴克。即係所以有時咧，你譬如你話你想開鋪開喺邊或者邊啲高級咁，你咪跟住星巴克去開鋪。因為咧佢肯定會調查過嘅，真係㗎。佢計埋數㗎嘛。計埋數嘅人口幾多啊，各種啊咁樣。特別係一啲大型嘅超市啊，即係如果你唔知喺邊度開鋪啊。你就可以揾一啲大型嘅超市，佢喺邊度開咧？咁你可以跟住。我仲喺度充電添嘛，可以萬達廣場就可以好似嗰個咁大嘅嘢充。都知我哋落都係地下停車場，呢度萬達廣場，我哋去超市行下，呢個叫阿爾特麥倉儲超市喎。揸車嘅好處就係咁啦，冇揸車咧，超咩事啊？上去星巴克坐咪算咯。據說呢場雨咧係會落到3點，起碼仲有2個鐘。話說今日咧係星期3嚟嘅，咁啊，哇，冇乜人咁喎個超市，倉庫咁嘅喎。哦，我哋嚟到呢度想買2箱水，9蚊9咋？你睇下呢種綠色㗎。9蚊9，買1得2係呢個啊，綠茶啊。佢話買烏龍茶送水。嚇？買烏龍茶你飲咩？嘿，梗係唔得啦。冇所謂㗎，買1送1咯。啊，你又係翻嚟嗰就得啦。就係咁，都入嚟超市行下啦。人少可以頂㗎啦，因為始終都係中午，但係咧我諗唔到咁少人㗎，燈火通明咁㗎喎。哇，平時睇嚟都可以買呢個啊，傲雪沖涼液嗰啲啊。好絕啊！買沖涼液買到嚟廣西，咁啊睇下個老婆會買啲咩啦嗱，潔廁液啦，價格係6蚊半。咁嗱咁嘅，我哋入嚟呢度咧，除咗一個避雨以外咧，其實去到每個城市啊，我哋都想知道，究竟佢當地物價係點個噃咁。前我哋咪講過廣州大城市啊，始終因為佢個購買力係好強㗎，所以好多嘢咧係會好平嘅。嚟到廣西梧州又會唔會係咁咧？睇下咪知咯。淮山餅啊，綠豆餅啊，會員價9個9，零售價12蚊8。我哋唔係會員嚟嘅喎，喺呢度唔係會員啊，12蚊8。啲麵包啦就唔係我哋成日見到啲牌子嘅，非會員價7蚊半。呢個廣西近越南啊，所以都可以嘅喎。越南綠豆糕係嘛？嗰個越南文。好明顯我哋唔識㗎啦，買包食下咯。好啊，買包試下啦。喺呢度咧都係會有維他檸檬茶嘅，賣緊7蚊6。南嘢食喎，又買啦，榴蓮糖好啊，5蚊幾啫，試下佢啦。呢個平啊，呢度係有寫嘅。
但係我睇唔到。呢個嗱有啊榴蓮汁，定係榴蓮糖定係椰子糖啊？有冇？梗係榴蓮啦！佢如果賣15蚊8，我就諗下啫，賣緊5蚊8，點解唔試下得㗎？等佢翻去酒店試下。5個8有榴蓮食，都唔知啊。仲有椰子糖軟嘅佢，軟嘅，買包試下買包試下啦。有芒果乾，唔好買呢個住，再睇清楚先。應該有更好吧？係啊，呢度仲有大包椰子糖，原產國越南。咁佢應該我估佢會唔會係送到嚟之後再包裝？有呢個好似嗰款網紅韓國薯片嘅呢個啦。咁你話有冇一種可能咧係咁嘅？佢因為咧好多企業啊喺越南設廠㗎。咁你會唔會佢喺嗰邊做咗咧？咁啊唔出奇。不過我可以保證呢個一定唔係，因為喺度上邊寫住河南省嘅，咁啊唔關事嘅。仲有珍珍啦，呢個係咪珍珍啊？哦，呢個唔係珍珍嚟㗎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唔係仲平過喺三寶買嘅？呢個唔係珍珍字添喎。哇！係咯，要一個純黑嘅純黑嘅，12蚊9啫喎。邊隻？咪就係呢隻啦，一樣啫係嘛？一樣啊。厄瓜多爾啊！厄瓜多爾咪好咯。俄羅斯產嘅，俄羅斯產可以啊。試下啦。你想唔想要榴蓮糖啊？呢度又有派嗰啲進口嘅零食。椰棗阿聯酋都冇寫農場價錢。有嗱，呢度上邊咪寫住咯。越南嘅一個又係。嗱，呢個咪寫住咯，佢反鬼轉咗啫嘛。15啊，嗰個會員價你又唔係會員，佢係咪阿聯酋做嘅？成都做嘅，但係產地係阿聯酋咯。因為大家其實唔知道啊，中東人咧有錢之前咧，之後發掘到石油之前咧，其實以前係啦，靠賣椰棗嚟維生嘅啫。行過呢一段時間咧，呢個商場咧啲嘢又唔算話勁貴，選擇都多。不過咧有啲咧就要睇清楚啦，就唔係樣樣都入得手嘅，品質就不是太高，同埋最大嘅感受咧就係冇人氣啊！呢啲拖鞋咁啊，賣緊13蚊。如果翻到廣州，其實差唔多價錢咯。但係咁喎，廣州幾錢工資咧？大家亦都要參考埋呢樣嘢落去啊！基本上都係9蚊9啊10蚊咁上下嘅啫，或者啲木巾啊咁啊5、6蚊咯。呢啲落雨最好嘅拖鞋都要20蚊㗎。究竟呢啲商場咧平時點樣維持嘅咧？即係就算免租金夠啦，係咪？都你要有人買嘢得㗎噃。不過當然啦，可能去到夜晚黑會好旺啦。不過咧，大家有睇我影片都知啊，近期放假其實應該係幾旺嘅。尤其咧，梧州啊都算一個旅遊城市嚟㗎嘛。按道理應該好旺嘅。又或者我嚟得地方唔啱啦嚇，行下先。終於嚟到收銀台，同我哋平時去嗰啲超市啊、廣州嗰啲嘢大同小異，都係呢種自助式收銀。好處咪就係慳翻啲人力物力啦，慳翻啲人工啊。椰子味5蚊半，已掃描商15品，蚊8，合理咧。話仲有支嘢飲嘅咧已掃描商品，5蚊半。加嗰個。哇！呢個掃描機有啲搞笑，佢唔同我哋翻到廣州嗰啲嚟到好遠咧就掃到，佢係要貼晒埋佢先得㗎。既然落咁大雨，又嚟試食環節，我就想試下呢個先。究竟佢係軟糖果肉就應該冇乜可能唔係，你可以食個綠豆糕先嘅。食綠豆糕，我想食呢個先。佢係咁。最初咧，我哋以為係軟糖，其實唔係，係硬糖嚟嘅。咁硬糖咧就應該就係啲果汁去做嘅糖嚟嘅啦。有冇榴蓮味啊？應該有吧，冇榴蓮味，佢夠膽買。哇！黐得好實喎！哇！完全黐住張紙喎。攞手搣咗。椰汁糖嚟真。睇個樣就似細個佢食嗰啲椰汁糖咯。咁同埋佢有將嗰啲
米漿紙啊包住咧，未食到未？香嚟嘅喎，係嘛香喎。 ？5蚊雞香。果肉你就米仔紙會有㗎啦，冇可能嘅，我話有你都，我都話有啊而且佢硬啊嘛，但係香嘅喎。淘寶有個好處係咩咧？只要你打開掃描咧，就你係可以揾得到呢樣嘢出嚟嘅，即係5幾咯圖片搜索4蚊8淘寶價，但係咁我淘寶要運費嘅喎，要運費啊！係啊，淘寶要運費嘅喎，就係呢個牌子啦。咁大家可以買嚟試下啦，上淘寶。散嘅，呢個一嚿入邊就切開6嚿啊！個咧就似細個食嗰啲叫做咩啊？雲片糕雲片糕，嗰種感覺就係呢個係綠豆糕咁大包嘅。咁究竟呢樣嘢喺淘寶又係咩價錢咧？呢個幾多克啊？口即化。 310克。咁咧我就上網揾到呢個，就係呢個啦。但我睇唔到佢200克嘅賣9蚊8咯，200克賣9蚊8啊。如果300克就15蚊咯。呢度賣幾錢啊？呢度賣幾蚊啫喎？呢度就賣9蚊，淘寶就200克10蚊，9蚊8。拿破崙呢個朱古力一樣價錢20蚊，21蚊9毫。呢度15啫嘛。呢度15㗎。係啊。所以咧現場買平過淘寶買。係啊，你唔好以為淘寶好平啊。係啊，淘寶可能有啲嘢就會平，但係咧其實好多嘢啲嘢咧唔平嘅而家。而家唔平啊，尤其呢啲咁有特色嘅嘢。你仲要加埋運費啊？仲有運費咧，因為你買好多。先頭行緊商場嘅時候咧，我哋都睇咗一下酒店。咁咧揾咗呢3間都係有3床房同埋係有停車場嘅。咁咧下邊一個咧就麗豐唔關事啊，下邊一個咧就最近嘅。然之後上邊呢2個咧就遠啲。咁啊可以考慮下呢個，因為其實所謂遠咧，喺呢度開車去咧都係6.2公里咧。格菲酒店梧州高鐵南站個女揾出嚟嘅，可以考慮，因為我想試下喺酒店喺高鐵站附近嘅酒店嗱揸車15分鐘，唔係唔可以接受，你要揸50分鐘咁我就唔揸噶啦，寧願開多間房俾佢自己瞓係嘛。但係15分鐘可以接受啊！即使咧，就算喺高鐵站呢度附近咧，揾停車位又容易，隔離又有市場，係嘛可以考慮。至於價格係咁樣嘅，300蚊就係咁啦。趁住而家有雨，我哋上去上邊萬達廣場行一行，咁啊睇下又係咩樣嘅，應該呢度上去啦。另一個事情咧，其實嚟之前我都有個疑問嘅，就係、究竟梧州有冇地鐵咧？考下你梧州有冇地鐵，梗係冇啦，因為起地鐵咧係需要有好多指標，除咗你有錢以外咧，係仲要一定嘅人口啊。舉個例子，譬如中山梗係有錢啦，但係其實佢常住人口係唔夠嘅。對比梧州呢度同中山對比人口更少啦，所以咧佢係起唔到地鐵嘅，係冇地鐵嘅。反而咧柳州咧係已經批准咗起，不過咧冇錢嚇。不過嗰啲下一集再講啦，聽日再講。我呢度就係萬達廣場，就是這樣了。眼鏡鋪啦，呢邊3隻松鼠啦，同埋呢個寶馬賣衫㗎啦。個好啲可以抵讚嘅地方咧，就係金鋪咯。哦，嗰個都有啊，咩六福嗰個咧後邊都有嘅。咁啊，周大福啦。賣衫方面，時裝有耳順啦，後邊國內比較知名嘅品牌九牧羊啦。聽講咧商務衫要買嗰款嘅。咁同埋又有名創優品啦，嗱嗰度老婆喺度講緊呢度咧啲樓咧，如果賣緊3000蚊咧，即係其實就可以斷估唔好話3000、5000啦，斷估工資應該都有3800。如果唔係都唔會有咁大個萬達廣場啦。基本上就係咁啦，冇乜人氣呢個時段。
即使落雨都係咁嘅，啲女裝啊，又或者眼鏡啊咁咯，可以啦，3000蚊1平方米，咁你唔好買最靚嗰啲，最靚嗰啲你1年工資都買唔到添，咁計。係，先頭嗰個老闆娘講，佢係政府宿舍嚟，以前即係政府宿舍咧分咗宿舍，咁佢可以放落去嗰個市場度賣噶嘛？咩啊？哦，中專及以上學歷賣衫6000至1萬喎，我算佢斬半啦，好味，3000有啦吧？底薪啊，2600到3000係嘛？咁佢即係請得你，佢就要有2600到3000嘅喎。嚟呢度開始有啲人氣啦，點解咧？因為有食啊！首先有 KFC， 同埋呢度有呢個未聽過嘅牌子賣朱古力嘅，我知道佢想模仿邊個啦。咁同埋咧係會有星巴克嘅，開始多人咯喎！哇！呢度最多人啊！啲小朋友喺度嚟玩呢啲遊戲啊，遊樂城啊，最旺呢度啦。可能因為放假嘅原因啊，真係啲小朋友玩得好開心，同埋咧一樣係會有手提電話賣啦，有幾個大牌子啦。不過咧講真嚇，裏邊咧人氣就真係冇乜啦。即使係美國嘅大牌子啦，中國嘅大牌子咧一樣。哇！上邊嗰度搞笑，嗰度係餐廳嚟嘅，應該係茶餐廳嚟嘅，香港西九龍。咧又教下各位觀眾啊，先頭講過喺架車度，究竟你去到一個城市嗱，你要睇佢究竟旺唔旺咧？睇2個地方。我哋包括以前做會計都係嘅。阿老闆話開鋪，咁我問我喎，阿輝，嗰個地方開鋪得唔得啊？知鬼嘅咩？係咪先？即刻查有冇2種鋪頭，第一個星巴克，第二個就係屈臣氏。因為當時我哋嘅行業係比較特殊啦，即係洗衫啊，咁你屈臣氏即係講明人哋當地係有一定嘅消費化妝品喎，係咪先？寫低錢喺化妝品嘅話，都應該可以。第二就係肯定係星巴克嘅。星巴克講明咩地方咧？就係嗰一區係個商場係比較大、比較靚嘅，即係嗰啲人消費都使得起下錢嘅，新派啲嘅。好似呢度咁就有屈臣氏啦。我哋嚟呢度咧，都係開咗Starbucks 嗰個 app 咧，就揾過嚟嘅啫。有麥當勞呢啲就不在話下啦，起碼1萬啦。嗰種如果你喺路上去嘅，基本上都4字頭。哦，嗱，老婆喺度講緊啊，4字頭係4萬喎，你講緊唔係4000喎。係呢度嘅10倍咯。10倍，冇錯啦。但係冇錯啦，收入你唔止10倍啊嘛，即係譬如呢度3000蚊，嗱啱先我見到3000。底薪2600啦，唔好3000啦。咁你廣州點去揾26000咧？難啲啦，做一個賣衫嘅 sales。香港會好啲啦。又貴啲嘅啫。係。你去到美國咁咪就美國仲高啲，咁計喎，係嘛？因為人氣真係差啲嘅，不過就好似呢度咁。因為如果擺住喺呢個牌子係好出名㗎。嗰啲夾公仔啊，嗰啲鋪頭。如果喺廣州嘅話咧，裏邊啊中華廣場嗰啲咧，全部都係人嚟㗎，根本我哋入唔到去啊！即係喺門口企下影下算。譬如話樂豐廣場上次見過啦，一樣係好多人嘅。呢度咧就冷清啲啦。啲最熱鬧咪就係下邊咯。對面啊，香港西九龍經典絲襪奶茶，應該冇乜客人啦。上邊咧就最主要就係一啲餐廳啦，中謝燉品，仲有啲咩啊外帶壽司，廣西必食酸菜魚，酸菜魚好似係川菜嘅做法嚟嘅，螺絲粉先至係廣西嘅美食嚟嘅啫，都有客人㗎嘛，咁但係就有冇嘢飲咧？好似冇乜喎。哦，都有食嘢嘅。好多夾公仔嘅鋪頭啊！而家咧開好多呢啲鋪，聽講咧都賺到唔少錢，夾下又一個夾一個，
同埋咧佢哋係會有幾多個夾唔到咧，就一定會有一個送嘅咯。仲有 cosplay 添喎上邊，會唔會呢度就係廣西嘅動漫星城咧？嚟到樓上啦啊，同我哋去就國內咧大多數嘅商場一樣啊，又會有呢個啦，川菜嘅食。反而啊，中謝燉品呢度多人喎，似唔似我哋翻到去食嗰啲蒸飯嗰啲鋪頭咧？我估應該係啦，帶埋啲小朋友過嚟食咁咯。而家係2點鐘未夠，差少少。多呢啲酸菜魚鋪頭，因為佢哋廣西呢邊啲人肯定係比我哋要更食得辣啊，啲濃味嘅嘢食咯。咁啊，價格呢度係98蚊，188蚊3到4人餐。一檔夾公仔真係超多，呢個係食壽司嘅日式料理，九州蒲燒鰻魚飯，呢個係肥牛壽喜鍋，咁啊都係好日式風格嘅，全部都係啲燈籠咯。哇！終於停雨啦，我哋都可以行路喎。係啊，白雲區啊，萬達全部都係咁嘅，佢唔會喺市中心開㗎。佢唔會㗎。呢度就係梧州嘅郊區，不過其實梧州呢個城市都唔係好大嘅，開咗一陣啊，行到嗰度。落高速好快。好快啊！落到高速行咗一小段，直行轉右，個老婆話：哇，點解咁荒涼嘅？我唔知佢有冇影到啊！一轉右咁啊，已經係城區嚟㗎咯。仲去咗一個加油站，去洗手間。2個加油站，跟住一路行咁啊，已經嚟到。因為呢樣係幾好嘅，即係佢唔會話好似廣州咁樣。廣州呢我最唔中意一樣嘅，塞車塞到你驚嘅。譬如話有時我哋喺外邊翻去廣州咁樣，上次我哋去邊度啊？學山定邊度啊？度都係。你從東南西北前邊嗰一段，哇，好快，半個鐘頭有啲1個鐘頭，行咗好多公里，行咗到入廣州市區，咩金沙洲嗰啲，又用一倍時間咁咯。唉，呢度啊，小城市啊，小城市呢樣好嘅。日料價格係幾錢？128蚊，有咁多嘢食。嗱，佢唔係全部俾晒你啊，8選1，呢度係6選2。溫泉哇，呢個貴啲喎，係咪？呢個我覺得佢會貴啲喎，又或者呢啲啊，薯條都要22蚊喎。龍寨係食咩嘅咧？呢叫宮城油茶，咩係油茶咧？全部唔識，需要時間慢慢去發掘。仲有呢個係食田雞嘅，一睇就知啊！哇，呢一手果底辣油。但係中意食嗰啲咧，食得好過癮嘅喎。德莊火鍋呢度有1米肥牛，39蚊㗎。佢嗰日捲開切咗啲肥牛，基本上都係咁啦。嚟椰子雞68蚊，佢係有文昌雞半隻，椰子2個，農夫山泉1瓶，備註不含茶料調料費。即係你係咁樣，我明佢意思啊。你可以5個人入去食一份都得，但係你5個人咧唔該俾翻5個調料費，應該就係咁理解啦。套餐218，有啲咩食啊？有椰子雞嘅大份啦，就冇講幾多人嘅。3位，3位，又或者168 2人餐，特惠98工作餐。咁啊，因為今朝開車都時間唔少，咁啊都要去酒店入住㗎啦。見到冇落雨，而家快啲訂。咁我哋下一集見啦，下一集咧我哋就會 room tour 酒店嘅。究竟會訂到邊一間咧？又停唔停得到車咧？停車又係點咧？酒店裏邊係點咧？下集我哋開估。